再重聚，得唔得啊？而家可以聽到嗎聽到。？OK，嗱，今次呢個機會咧，大家提一提一個新問題，嗱，叫做失智症啦。咁啊，斯文啲講，咁啊原文咧就應該講係叫做認知障礙，咁啊都係失智症嘅意思啦。咁啊，一般嚟講咧，就我哋咁嘅年紀，有冇介意啊？我自己大啲啦，70幾歲，咁咧就開始就有擔心啦，生老病死係嘛？人呢必經階段，咁但係點解年紀大有問題啊？有句説話咁講：少年就唔養生，老來睇醫生，就因為咧平常冇好好地睇住身體。咁當然啦，年紀大當然有啲問題啦，老因為年紀大就機器壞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定時檢查、定時關顧住咧，咁就出問題機會咧就比較相對少啲啦。嗱，失智症咧喺大家個社會嚟講，我哋西方社會啊都有佢嘅定義嘅。咁佢哋定義咧就分幾種嘅。嗱，第一種咧，大家唔知聽過未啦？就比較上咧，常常都有噶啦。就認知障礙，所謂本來認知障礙係正常嘅老化，係老化。咁但係大腦突然間咧功能係差咗，漸進式咧退化，記憶啊、思考啊、判斷啊，嚴重影響日常生活。咁咧就定為咧失智或者叫知識障礙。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喺現代社會嚟講咧，我哋有幾種分別嘅西醫嚟講。譬如第一種咧叫做阿茲海默症，咁大概佔呢種失智症嘅份量咧有6、7成嘅。咁個特徵係咩咧？好明顯係記憶衰退。嗱，呢種係一般普遍嘅，但係有啲咧由於血管認知出問題嘅失智症咧，譬如中風高血壓啦，影響至到個腦部神經血管神經出問題啊。咁呢個咧另一種嘅失智，呢種就一落就落得好快嘅，一次一撞出現咗病咧，嗰個嚴重性會大啲嘅。仲有咧一叫嗱，你可能唔識啦，叫做咩咧？路易氏失智症。咁點咧？特徵邊度咧？特徵咧就係佢係好容易有幻覺。出去買蛋啊！佢話：誒，好似同邊個傾偈喎，係一個幻覺。呢就叫做路易氏失智症。仲有一種咧，就係我哋成日都見到嘅，就性格改變咗。咦？唔同以前唔係咁喎，開朗嘅喎，忽然間唔開朗，性格突然出現嘅，呢叫做鴨列氏呢啲西人㗎，鴨列失智症。即係佢用形成咧就不同嘅出嚟嘅效果咧，有唔同嘅病症。仲有一種咧，可能最近咧大家都聽過下，我都幾個病人叫做柏金遜嘅失智症。咁佢特徵係咩咧？就手部震動、行路緩慢，甚至冇咧後期就開始失智，即係嚟唔記得到啦。大概有4至8成人咧會認知障礙。嗱，呢個係西方人將呢個病症咧分類嘅特徵啦。但係咧喺中醫點睇法咧？喺中醫睇法就唔一樣啦。當然啦，中醫唔一定啱晒，但係佢定義啦。我哋中醫睇法就係會強調咧，唔係去抗老，而且好多食西藥都好啦，係叫抗老，等佢唔好老。但係冇可能噶，我哋要順住去，我叫順老。意思咩咧？要因住，即係睇住個身體嚟變化嚟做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叫咗有失智症嘅特徵咧3種，一種呆病，即係頭先講個反應緩慢啲呆病；一種係健忘，好容易唔記得咗嘅，即係現代嚟講叫做失智啦。第三種咧就震動，即係類似西醫所講嘅柏金遜嘅特徵，不斷震動。中醫就會喺呢方面咧，將呢3種特徵咧去
認為係病症嘅來源啦，即係點樣處理佢啦。喺《黃帝內經》入邊嚟講咧，有句説話咁講：形與神俱，而順盡其天年，到百歲也。即係話能夠明白到我哋精神嘅所在嘅話咧，如果能夠令到呢個情況之後咧，老人家慢慢當然唔可以變後生啦，可以順住去。咁我哋就咩啊？精神氣血充沛。咁我哋咧就能夠中醫所謂百歲咧，意思咩咧？即係超過100歲，即係圓滿啦。人生起碼100歲啦，咁講，即係啲古代睇法啦。所以叫百歲也，即係變咗你順住人生去生長落去，精神氣血充沛。咁點把握咗呢啲情況咧？嗱，同我頭呢個題目嘅關係啦。第一樣要令到點啊？腎補腎填精，我腎氣夠啦，充養髓海，即係我哋個腦入邊咧足夠呢個細胞增長。因為而家近代醫學咧，我哋嘅出現呢啲問題咧，多數都會話咧，我哋嘅海馬體，即係腦入邊嘅海馬體係缺乏咗，或者係細胞死咗。咁中醫嚟講就係腎主筋骨啊嘛，腦為髓海啊嘛。咁所以呢啲全係靠呢個腎氣嘅影響嘅，所以一定腎氣夠。第二，健脾益氣。有啲病人咧，頭先講咗啦，佢呆滯滯，其實呆滯滯咧喺中醫嚟講就係痰結太多，所以我哋要化痰咧，開竅，脾胃好。咁呢啲情況之下咧，就唔會令到昏昏沉沉啦。即係呢種所謂失智嘅情況咧，就少啲啦。第三咧就係活血化瘀，譬如啲頭先講咗有啲氣血病啊、血管唔好啊、中風啊之類都影響噶嘛。年紀大就機氣壞，氣就唔夠啦，血又唔夠啦，形成咗咧血管就唔通啦。喺中醫睇法，呢啲就都係屬於認知障礙症嘅一種原因嚟嘅。所以我哋要知道點去做到可以解決啲問題咧？喺中醫嚟講咧，日常咧我哋知自己喺邊度差嘅咧，有特徵嘅喎。譬如第一樣嘢，我哋嘅腎氣唔夠咧，氣血唔夠咧，你會覺得點啊？容易健忘啦，頭重重啦，耳鳴啦，腰酸背痛啦，行路唔夠力啦，行路緩慢啦。嗱，呢啲就代表咩啊？你嘅腎精虧虛啦。嗱，第二樣情況咧，痰濁蒙潰，即係意思係好多痰啦，痰阻塞腦髓啦，令到我哋諗嘢都唔通啦。咁點樣表現出嚟咧？嗱，你表現呆滯啦，即係反應慢啦。譬如同佢講兩句，佢都唔知講乜。喺中醫嚟講呢個咩啊？呢種遲緩嘅感覺咧，係痰多氣滯。就要留意喎。嗱，睇下條脷，唔該睇條脷。咁當然你唔係醫生啦，但係知少少都冇壞。條脷原來顏色係暗紫色嘅喎，咁代表邊痰瘀好多啦。咁即係話佢好容易出現咗呆滯冇反應，所以其中一種所謂失智嘅特徵啦。第三種係咩咧？係我哋嘅腎肝腎係咪陰虛咧？咁中醫嚟講咧，如果陰虛嘅話咧，就影響到咩啊？風陽上竅啦。咁就點啊？點解咁講？咩叫風陽上竅啊？嗱，逢係陰虛咧，肝陰虛咧，就出現咗陰虛火旺啊嘛。旺咧，所謂旺意思即係好熱啦，就會令到我哋易極生風。大家喺香港嚟都知啦。當你天氣好熱嘅時候咧，到7、8月好熱啦，就會打風噶咯。原來係身體一樣，當你好熱，肝風內動啦，就出現咗風啦。咁就個風，我哋叫做風陽上亢啦。有咩特色啊？
你就會真身震動啦，手腳都會自己會震啦，甚至冇頭暈喎、耳鳴喎、脾氣差啦，好易發脾氣啦，所謂急躁啦。嗱，呢個就係肝陰腎陰虛所得知嘅情況嚟嘅。所以我哋知道啲情況之下咧，就會喺心脾兩虛情況之下去處理佢啦。如果你發覺容易開始唔記得嘢啦，容易記唔記得嘢啦，心神又不定啦，食慾又不佳啦，呢啲情況只係心神兩虛特徵嚟啦。唔係喎，我脾氣好壞喎，好易發脾氣喎，兩面又有紅喎，甚至乎口苦喎，瞓得唔好喎，瞓得嚟嗰日好多夢喎。嗱，呢啲情況就係咩？心肝火旺嘅情況啦。嗱，如果出現呢啲情況之後咧，就要適當去處理啦。咁當然最好揾醫生啦，揾個醫師安排下。因為一般嚟講，你自己去執藥就唔知咩先啱嘅。譬如即係大家當傾下偈咁啦，俾大家知道下啦。譬如熟地山魚子枸杞子呢啲補腎咯。石菖蒲丸子等等就化氣化痰咯。丹參大家識噶啦，紅花呢啲就係通血咯。人參但係大家知啦，係補氣血啦。咁但係唔係鼓勵大家自己解決，因為咧大家都未學過，就唔好自己執藥出咗問題，就去揾個醫師幫手啦。佢起碼大家知道呢個方向，你可以知道大概呢幾樣嘢幫到自己嘅，起碼食落肚知係咩嚟啊嘛。原來醫生開啲藥係補腎嘅喎，有啲藥係化痰喎。譬如頭先講，喂，明明係要補腎氣嘅喎，點解唔開嗰啲嘅？咁就唔好咯。即係起碼支持，但係真係用藥都好啦，都係希望咧揾個醫生幫手好啲。咁同埋咧，我哋知道就話，除咗食藥之外咧，其實最重要咩啊？有啲人話去針灸都得嘅，但係針灸要幫人幫咧，就唔自己去針灸。咁針灸淨係單樣針灸冇用嘅，因為針灸係通氣血當氣血循環係好啲，但係真正醫嘅臟腑，兩者互相幫助都好嘅。當然啲揾醫生啦。最後啦，有啲人話：唔係喎，可以食療喎。咁食療係得嘅，有幫助嘅，但係唔係淨靠佢。喺有識醫生治療之下，加上食療，咁當然最好啦。譬如好似有呢個西醫成日講話，食啲多啲綠色嘢啦，菠菜大家識噶啦，咩羽衣甘藍等等呢啲咁嘅綠色嘅嘢都好嘅，但係要按照身體需要，唔係話亂食嘢，唔係所有嘢都啱。但係啲嘢唔應如果遇到唔好彩有呢個認知障礙嘅話，咁有食物都係有啲要注意喎，唔好亂食。邊啲唔食得咧？咁我都講過大家聽，參考下。咁當然最好就揾醫生咁揾俾佢指示你，咁就自己冇行錯咯。適當嘅藥材咧，或者適當嘅食物咧，係幫到身體嘅。舉個例，如果你真係腎好差嘅，桃仁芝麻呢啲幫到手咯。好多痰嘅薏仁陳皮小米都好咯。如果係活血化通，要屬於活血化瘀先啱你嘅，山楂呢啲都啱你。如果要養心嘅、安神嘅，燥底又要咩？百合小麥龍眼肉每一餐都適當嘅調理，按照自己需要去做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有個醫生幫你嘅，更加理想啦。因為自己真係唔知點樣安排嘅。適當嘅食物、適當嘅湯水，真㗎係可以幫到嘅。除咗之外咧，仲有咩啊？就平時嘅生活啦。我哋唔可以你知身體需要啦。因為頭先講咗失智症有咁多種啊嘛，咁都唔同嘅安排嘅種類咧，去安排適當嘅活動。
嗱，仲有戒口喎。頭先講咗啦，有啲植物唔使食得嘅喎，咁我就要戒口啦。因為我試過啲病人，因為我都有啲病人係失智嘅，咁啊嚟睇，譬如最多係咩咧？白金醇，咁有啲植物真係唔食得嘅喎。譬如當然點咩食物嚟唔好食得咧？就按照身體體質啦。譬如痰濕重嘅人，當然大家識㗎啦。咁當然就係油膩啊、甜品啊、生冷嘢，梗係唔得啦。陰虛火旺嘅，當然就係口乾、口煩、心煩、氣悶嗰啲人咧，辣嘢、煎嘢就當然唔食太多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作息時間啊，要適當喎。嗱，當然啦，我哋講就老生常談啦，做唔做到就唔要睇本身嘅人肯唔肯去做啦。譬如我哋叫做中醫所謂順時作息，咩意思咧？盡量喺夜晚11點前就可以瞓覺啦。有啲唔係嘅喎，要捱到2、3點啊、1、2點啊，咁就唔啱啦。深層次嘅睡眠係最好啦，令到身體嚟講咧，呢個都唔係中醫講啦，西醫都同意嘅啦，同意清理咗我腦中一啲廢物。適當運動啦，呢個就必然嘅啦。無論有呢個病都好啦，正常人都要適當運動啦。何況咧，如果有呢個初步嘅失智啊，或者叫認知障礙咧，運動係好好嘅方法嚟嘅。可以配合咗呼吸啦，又可以將你本身咧，可以令到自己咧健身體之外咧，健埋個腦袋。希望咧我呢種現象咧延期，唔好咁快嚟，或者活得耐啲。一句説話叫活到老，學到老。咁呢個年紀仲要學嘢喎，當然啦，簡單嘅嘢啦，譬如同人打下牌啊、捉下棋啊、睇報紙啊，呢啲都係屬於令到腦部嘅血液咧保持暢通，亦係俾自己咧生活更加好，質量嘅提升。仲係最重要有嘢，保持社交，唔好孤獨。一個人咧孤獨咧會傷神嘅。最好點咧？多啲參與社區啦，大家做好朋友啦，多啲人心情有所寄託，咁咧對個病都有幫助嘅。咁咧喺呢方面咧，就如果照顧佢嘅人啦，咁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要幫佢咧，因為啲小朋友、啲老朋友咧出現咗問題咧，就由大家唔開心啦。所以點啊？要防止跌親。咁當然佢自己識啦，但係都家人都要幫佢照顧，防止跌親。一跌親咧，即係會容易出問題。第二咧就係要，因為佢有失智啊嘛，好多呢年紀大啲嘅人咧，可能佢連地方都唔識訂，即係佢唔係唔知啊，因為失咗智啊嘛，認知障礙，所以咧又要幫佢咧點安排。有啲人安排個地址啊，等佢身上啊，有咩事都遺失咗都可以揾翻佢，或者而家現代科學啦，安個手機啊，安個 call 機之類嘅嘢啦，都幫到佢。咁同埋咧，佢亦知道呢啲當然要用到呢啲就比較差啲啦，但係冇法子啦。好認知障礙係比較上需要家人幫助嘅。咁另外咧就要有呢個適當嘅溝通啦。個人嘅溝通、家人嘅溝通、朋友嘅溝通係絕對重要嘅。咁呢個喺護理方面咧，當然如果幫到佢嘅話咧，最好就有貼身幫助啦，幫佢照顧佢生活啦，即係起居啦。咁令到個患者咧唔好易走失，唔好易出幻覺，唔好易懷疑有乜唔妥嘅地方。因為如果幻覺嘅話咧，好容易就出現咗哎呀，有冇人偷我嘢啊？有冇人出問題啊？種種咧就影響其他情緒上心理上受損啦。所以呢啲少少事都好啦，要照顧佢人咧係辛苦啲㗎，係會多啲嘢做。但係呢個承擔者係有一定嘅責任。最好就有個組織啦，有家人啦，咁好啲啦。所以家人係唯一一個最大依附啦。咁咧講返轉頭啦，咁呢啲病係唔係一定有咧？唔一定嘅。
所以我哋成日話，中醫成日講要治未病啦。咩意思咧？病未出現之前，我哋做咗功夫佢，咁就即係當然就老生常談啦。我成日都講啦，但係好多朋友聽我講好多，成日都講句説話噶啦，就係養生啦。養生唔係話到40歲啊、60、70歲先做喎，都要30零40歲開始做定嘅，層次唔同，效果唔同。越早做養生嘅人咧，個效果會越理想。其實我哋主要就係點為之治未病咧？就係喺病未發生之前要做定功夫。咁啊，同西人講嘅打正防預防有冇關係啊？理論有相似，但係詳細內容不一樣。喺中醫嚟講咧，治未病咧，尤其是針對呢個失智症嘅病人嚟講咧，或者準備驚有失智症啊，平常要做定功夫啦。咩咧？頭先講咗啦，我哋個腎精好緊要噶嘛，我哋要養腎啊。我哋個腦袋重要噶嘛，要補血啦。所以我哋要做到治未病嘅規定。舉個例，養腎精點樣咧？唔係食好嘢咁簡單喎。但係年青人唔怕講啦。第一個好重要，呢啲中國古代思想啦，但係都係重要嘅，好重要嘅節制房事。年青時候要注意啦。跟住咧，食一啲補腎嘅藥，或者食東西，譬如黑豆啊、黑米、芝麻啊，大家識啦。除咗之外之後，多動腦筋，多睇一啲書，學一啲新事物。仲有啲咧，最重要做咩啊？情志舒暢，要令到人咧冇咁多壓迫。即係當然社會咧好即係好多壓力啦，工作壓力啦，人事壓力啦，呢啲令到人咧好唔開心嘅。好似而家最近啲政治咁啊，雖然唔關你事，但係影響社會啊，影響成個世界經濟，都覺得咦點解唔開心咧？都自然出現啊。咁但係要令到自己咧情志暢快，即係呢個難做啲嘅，但係都要做啦。仲有第二樣要規律嘅運動，一定要唔係一定要有病先運動，冇病呢啲運動，防禦身體出現有突發性嘅情況。好嘅身體咧 ，physical 即係肢體好嘅 physical 好咧 ，mental 又好啦 ，mental 好咧又 physical 好啦，心靈都係互相配合嘅。仲要第二最緊要啦，而家我哋城市人啊，最重要咩？護心血管病，譬如防三高啦，少食啲甘味肥膩嘅嘢啦，當然好食，但係唔好太多啦，避免咧生痰濕，因為嗰啲肥味嘢咧好味，但係喺中醫嚟講就係容易生痰濕。分痰濕咧就影響血管啦，血管咧有時咧就影響其中一種西方人所講嘅知識障礙，即係我哋會影響到咩？失智症其中一種患節就係咩？血管病。咁呢個就係好多城市人有呢個特徵嘅，即係容易啊。所以我哋要防止佢。咁治未病就係喺未有病之前要做咯，冇等到有病先去做咯。人咧就冇完美嘅，總之相對好就得啦。所以千祈唔好咧開求太高，最緊要分擔情緒。咁同埋最緊要識朋友啦、家人啦，咁你就生活咧比較穩定啦。如果一個人嘅話咧，比較孤獨啦。咁呢點就係照顧人啦，同埋咧自己去點樣應對呢個疾病嘅問題啦。因為認知失障礙咧，其實喺中醫嚟講，主要就係嗰個我哋腎功能，即係中醫腎功能唔同㗎。中醫腎功能係講個腎氣，我哋嘅腎好偉大嘅喎，唔係單單係西所嘅。我哋嘅腎係泌尿系統，我哋唔止嘅，我哋多個生殖系統，我哋我哋嘅腎氣會幫我哋嘅骨髓、脊髓、腦髓。嗱，腦髓咧就係好重要啦。
如果腦髓係唔足夠腎氣嘅話咧，即係冇足夠營養咧，佢就慢慢唔夠營養去運作。咁樣咧，等架車靚車冇用㗎，都冇汽油，咁點行車咧？一樣道理啦。所以我平常我哋要補充啦。頭先講咗咁多嘢，就係你點補充呢個腎氣嘅充裕咧？就係令到我哋呢副計要逐啲講，呢副計呢個機器可以運作落去，唔好等佢行下行下就出咗問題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要注意嘅地方。所以多思考，即係用個腦啦，多運動，多食啲好嘢，仲要啲咩？就足夠嘅運動睡眠之外咧，咁我哋就 keep 住我哋身體。咁頭先所講説話啦，能夠天年，有一句説話叫咩啊？可以無病到天年啦，即係冇病痛都可以活到人嘅盡頭啦。咁呢點就係我哋中醫所追求嘅一個目標啦。嗱，呢點咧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分享下，希望喺身體健康人個可以更加活躍，每日都開心。有咩問題咧，可以趁啲機會去問下我。當然啦，我哋知道就係中西結合，唔好淨係靠中醫，亦唔好話靠西醫。每人都有好處，有啲地方咧係一定要嘅。譬如你有事唔妥咧，梗係揾西醫先啦。我哋加拿大咁好福利，先係揾家庭醫生揾專科 make sure 係咪出現咗問題咧？喺西醫嚟講，呢啲就係我哋叫神經科嘅一個環節嚟嘅。好啦，當你西醫唔好彩決定咗呢個問題之後咧，可以需要話揾中醫去協助，希望幫你咧改善。嗱，有啲病症咧係絕對冇可能完全康復噶啦，但係咧佢可以令佢唔會太差，只要能夠可以令生命更加豐盛嘅話，都係好事嚟嘅。就係呢點就係中醫所幫到嘅地方，亦係你自己付出，所以千祈唔好去病出現咗之後咧，係去彌補係困難啲嘅。但係真係出現咗啦，唔緊要嘅，人唔係完美嘅，但係我哋可以改變佢，希望可以活得更開心。嗱，呢點就係我哋今日講嘅問題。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，有機會大家再傾下啦。